我哋嚟到呢個二世古站，淨係睇到個建築都覺得佢有好多年嘅歷史。雖然我唔係太清楚佢嘅背景係點樣，但有時遠離煩囂，嚟到一個咁樣嘅地方都好舒服。乜都唔好諗，淨係沿住條路軌行幾步路，感受一下太陽黃昏嘅時候嘅一個溫暖。仲見到一個貌似係1965年嘅 Welcome Bell， 聽到一個叮一聲，就會覺得好正。